跟住人哋畫水光胭脂，唔係畫到成塊面好似油光滿面咁，所有毛孔都走晒出嚟。又或者定妝過後水光感乜都冇晒，係因為你定妝落錯位置同埋用錯產品。想有透亮水光胭脂，首先我哋用光影棒上喺我哋嘅顴骨轉接位，用印壓嘅方式，再用上我哋嘅胭脂液轉接位前方1、2、3拍印嘅方式，千祈唔好推開，會令到我哋嘅底妝融化。用一個深密度嘅胭脂喺我哋嘅顴骨下方再印壓，咁你就會見到由深到淺再到光影。最重要係定妝，唔好全面定妝。水光最靚嘅最高點，我哋要預留，唔好定碎粉、鼻翼兩側、毛孔區同埋面頰外圍。分區定妝可以防止全面油光，又可以鎖住最精緻嘅水光感。遠睇近睇，如果想好似我擁有呢個咁靚嘅水光皮膚，聽日試一試。